好，歡迎翻嚟第三節嘅時間啦，即刻睇睇大市嘅表現先啦。而家大市26,534點啊，跌緊349點，成交額過咗2000億，2086億，上證3點鐘收市跌10點收市嘅4065點收市。電話面咧已經接通咗俾天后啦，天后你而家係高位沽，即係彈上去沽，定係要買翻上去定係點啊？天后 ，hello， 午安。喺位咯，好似琴晚夜期咁，269、268嗰啲位試下沽啦。佢其實都係發嚟發去啫嘛，跟住落到去今朝其實近條50+100 MA 315我揸嘅，唉，不過坐唔定，因為坐走咗。我自己睇400點波幅，係7，真係等唔到。因為你淡底啊嘛，買到低位你咪揸唔到咯，即係突然抽下，即係話下你抽下你水啊！冇啊，都話我係屎忽太痕，我係會走嘅。咁所以咧就食唔得盡，咁而家彈完又頂翻住，又即係收今日睇個款又仲唔似琴日收到高位添啦，尤其是 weekend 啦。咁個市尤其是外圍又咁差啦，夜期啊日日懟啦，咁而家有咩睇法啊？其實我唔明佢個日期咧，臨尾成日拉高就係為咗俾個夜期懟翻落嚟，黐筋嘅真係，唉唔搞佢啊！真係決定，咦即係你搞納指好過幾咁好執齊。納指點搞先嗱？我而家有納指產品嘅，你納指點搞？你話俾我聽。買上去，買上去。納指其實佢玩低咗一級㗎啦，之前係24到25000玩㗎嘛，而家你玩低咗一級㗎啦。你今晚反彈阻力睇住個258，唔係24800同埋24900先反彈阻力。咁係咪即係今晚睇反彈啊？意思？應該打彈啩，24其實人哋彈咗㗎啦，大佬今朝咩位彈上嚟㗎？好 Q 低啊！佢今朝。睇24900附近㗎，好少啫。我即係而家又唔係高位，同今朝個即係琴晚啲低位彈些少咯，唔算真係彈嘅呢啲位。如果真係彈唔係咁少。你總之如果睇反彈，我覺得先睇247先啦，因為之前咪247呢度好似有條線嘅，我記得乜春線嚟㗎247，月線啊定週線嚟？我唔記得，總之佢247有個位度啊，30週24750，睇住呢度先，跟住下一個彈嘅阻力就係249度咧。嗱，你問我就納指牛俾翻隻即係 NDX 啊，俾翻隻23000收回價嘅，大家又有翻一定安全。即係1500點到啦，以 NDX 嚟計距離，因為一日有陣時都跌500啊，而家個納指500-600。係啊。咁下邊係下邊啊，咪成日掛住上邊咧，下邊242先。係，因為你講納指啊，但係我哋啲牛證嗰啲咧係睇 NDX 啊，係啊，即係睇嗰個 NQ 你自己對應翻啦嚇。係。總之 NQ 嘅話，即係納期啊，下邊係242先支持。跟住24000，唉呢啲位穿我唔知點樣大爆炸啦。好，咁啊23000俾翻隻又安全少少，可以坐得下嘅法興49823啊49823，咁就10零倍槓桿啦啊！因為你可以俾到23500嘅，其實咁我費事俾到咁近啊！如果大家又想撈下美股或者係大包圍啦嚇，唔知邊隻美股會彈係嘛？又冇話天頭咁叻走去撈 MU 係咪？咁其他嗰啲，我係一早你如果有睇我另外新 X 嘅專欄，我尋日已經寫啊 MU 係啊，我係諗住嗰啲位鬧㗎。我一棍半棍啫喎，使乜咁心急啊？全處咩啊？368至338左右嘛，咪368至380左右，即係360至380左右。有觀眾問你隻 pop 嗎？你之前寫咗，咁啊而家上245啦，咁啊會唔會再睇高啲？咁你咪用個240睇住先咯，佢守到嘅你咪 hold 住先咯。睇幾多？我計，如果你講佢真係，喂個市西到咁樣，佢都咁強橫嘅，你梗係搏佢睇下企穩咗個240之後有冇上260啦。260 OK。
咁啊，再揸揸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唔會咩咩？你唔會再下個禮拜冇嘢諗住準備寫嘢咩？今日冇，乜嘢啊？今日未有，今日冇啊！未諗到係嘛？唔係，今日冇啊！其實如果你問我，我覺得喂，你騰訊呢啲你真係超級超買啊，超賣嘅喎，係嘛？都接近啦，係嘛？嗯。 540、535呢啲位， OK。即係當然你圖啊，梗係核 Q 得啦。嚇。係啊，喂，另外有冇發覺小米好精壯啊？尋日都唔跌啦。喂，35蚊啊！有觀眾話好精壯，我今朝先講35蚊好精壯㗎啦咩？唔係，可唔可以整個築底火喎？築一築底啊！即係個市好，即係近排差差地，所以佢35蚊都算精壯。咁即係等於就係話有啲人跑馬拉松，咁咧人哋已經跑咗幾廿公里㗎啦，你啱啱起步。你梗係咧好有力啦，人哋跑到最尾我1公里啦，你梗係話你咁慢嘅咁樣咯，我啲咯。唔係，同埋我想有少少想講就係咧，你呢兩日係連友邦、匯豐呢啲都懟到咁咧，其實通常你一個跌市咧，最後就係跌最強嗰啲嘛。係。我覺得都係點解我今朝咁肯揸咧？唉，其實我已經好懊惱，點解坐唔定？即係其實你可能去到呢度已經好接近差唔多。係，即係等於美股一個啊，可能大啲嘅反彈。喂，等於美股跌埋 Google 啊，我覺得係啊，係嘛咁咯。即係可能要嚟一個大啲嘅反彈咯。喂，但係你問我，喂係咪冇事發生咧？然後 Libra 再上去高位打咩 ？OK，總之佢一日個倒形頂喺度，唔該你解決咗先。倒形頂未補啊，好慘啊！你要補晒企穩，你先會同我講話再試高位。如果唔係，我估係 range。個 range 係有幾闊咧？個 range 可以行一個2000點嘅 range。如果個美股再弱啲，即係外圍再差啲，佢再調深啲，25500， 25500，上邊反彈275，喺呢個 range 度行。喺呢個 range 好大喎，個 range。喂，呢啲可以同你玩2-3個月啊，大哥。係嘛？但係我咁樣，我佢真係可以喺爆頂之前。即係再爆下一個頂，佢咪同你喺個 range 嗰度行2-3個月咯。我俾個2000點嘅 range 佢哋會鬧我，知唔知啊？咁如果我覺得買貨你好容易睇啫，你咪26255九衝咯，跟住你要食股嘅咪27275，你咪食下咯。OK，係咪？喂，有觀眾問你識唔識啲量子嗰啲股喎？美股熟唔熟啊？量子我唔係好熟啊 ，Eric 熟啲，不過佢有同我講過嘅。咁佢有冇話介紹邊隻啊 Eric Sir？大佬啊，我有時跟佢。喂 ，Eric 唔係有喺你哋度做節目嘅咩？唔係，佢唔係經常啊，因為風衣佢間唔時啊。喂，你哋咪問佢咯。唔係，你有冇印象佢俾一紮嘢我都係。記得一啲，唔記得一啲，跟一啲，唔跟一啲啊！唔係佢有冇印象佢俾邊隻你啊？量子，量子等等啊！我要抄。港股量子定係美股量子？哦，港股有鬼量子。香港嗰兩乜春子啊，有都係流啊！港股夠有隻叫咩元宇宙啦，係嘛？係咯，屌死啦！揾唔到添，我一陣間喺個 YouTube 版係啦。啊！我知啊，你揾多你喺留言版。其實比較中意跟佢嗰啲太空嘢啊。冇啊！你而家有陣時，大家覺得可能個市差差地咧，就炒啲垃圾㗎，量子啊、太空啊，成嗰啲啊。係啊，太空嗰啲咩 RKBL 唔係 RKLB 嗰啲啊。Rocket Lab 嗰啲啦，係啊。有觀眾講 IBM 我啱啱使咧。IBM。量子我記得 IONQ。係咯，有觀眾就係問 IONQ 咯。QBTS 仲有隻嚇，係呢兩隻嘅啫，不過即係最大就係睇下佢有冇話 specific 講邊一隻啫嘛，係啊。佢呢兩隻都係佢喜愛嘅，好啊。係啊，但係咁佢有冇話買唔買得？好似係咪已經落晒之前睇下先？好似跌到 P 晒 K 㗎啦。係啊，應該係穿9晒嘅喎，我記得。係啊，喂，呢啲咁多水分，呢啲係咪 P 晒 K 㗎啦？係啊。哇！呢啲真係插到體無完膚。咦？唔係喎，呢隻叫29買。邊隻啊？講緊 IOQ。IONQ。
係啊，好啊，而家係談論緊就係 IONQ，睇睇而家係核突到咁啊！你哋去接啦，唉，唔搞我睇圖我打咩啊？唔會，我寧願你核突到咁一齊都係咁核突嘅，我買翻啲大嘢算啦，大佬 Microsoft 嗰啲黐線。其實我都係寧願即係嗱，好似我覺得我368佔咗 MU，我唔覺得我自己會死咯。喂，啲人話400蚊而家樓下接 Microsoft 得唔得啊？依家呢啲位啊，喂，咁我寧願買 Google 啊，買 Google，但係 Google 好高啊！屌人哋就係好嘢嚟先咁貴啊嘛。唉，我唔啦，你琴日都一大棍洋竹拉翻晒轉頭。Meta 得唔得啊580做防守呢只。 580而家687、660喎，點樣咁咪要？我話知唔係呢個唔係疏，你講呢只啊？喂呢只，我自己買580啫，之前疏呢只有580買。呢只我諗個防守位會唔會睇住650先啊580好耐之前到天后個底位？650睇下有冇啊？OK，咁啊爭10蚊啫，650係啊。 ？650咯，跟住攞翻個630嚟指啊！我短線650蚊買，睇住嗱20蚊止蝕咁樣啦，好唔好啊？嗱個市拉翻高少少嘅，咁啊天后又鬧少兩句啦，可以。咁啊，唔係個市，你其實嗱又係咁咯。如果一陣間再拉高啲嘅，我唔知啊嚇，又唔知係咪又為咗夜晚掟落去少？唉唔知。喂，有觀眾問你 Bitcoin 喎？喂，Bitcoin 其實如果喺我 group 我可以講死咗啦，Bitcoin，OK？咩話死咗啊？從他跌穿8萬嗰日開始，我已經冇死亡嘅嘢宣佈咗。點樣話？即係宣佈死亡啊？我覺得唔 Q 得㗎啦。吓？即係你係加入咗大師嘅陣營喎？都係黃國英都係咁講。吓？其實講真，你都係炒作嚟嘅。你嗰陣時 Trump 又話咩大搞啲 con 啊乜，妖佢為咗出佢自己隻 Trump con 炒啫嘛，條 cheap 精。咁佢食 Q 晒，你睇佢個仔11-2萬沽 Q 晒 Bitcoin 咯。咁但係天后蝦揈完每一次都跌80%，咁次次都死完，佢又再破頂升咗幾廿倍喎。阿天后。咁你咪等佢而家計佢跌咗50%啫，你等佢跌咗7-8成你先諗啊。係。即係如果短線認真冇，如果係短線反彈，其實因為之前7萬至7萬5好緊要嘅啲位，即係可能佢彈到呢啲位7萬至7萬5唔得嘅，佢又係咁，係啊，即係總之唔係啊，因為我要 define 你嗰個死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大死定細死定完全死定係可能呢期死一死？即係完全死咗啦，一段時間唔會得㗎啦。一段時間 ，OK， 即係可能一段好長嘅時間唔得啊。一段時間 ，OK。係啊，觀眾有人問金啊，你會唔會搞翻金會唔會實際啲啊？我哋話可能佢會都喺4800呢個位度。喂，金唔會死啊嘛？金就梗唔會死啦，金4400至4600。唔係咁金點解唔會死咧？而 Bitcoin 會死咧？點解喂大佬你 Bitcoin 係虛擬啊？你有嚿嘢，仲有你唔流通啊？金啊，我真係攞嚿金嚟找數啊！你都有人受啊 ？Bitcoin 你估真係會受啊？只要你睇下 Elon Musk 條友又話可以攞 Bitcoin 嚟買車，你試下攞啲 Bitcoin 去 Tesla 買唔買到部車？真係買到。呢個咩鳩吹？我覺得真係買到車喎，買 Bitcoin 去 Tesla 真係買到車喎！我天啊！完啦，即係總之金我覺得4400至4600 buy 上邊，如果短炒啊，5000至5100左右，吃一吃。好啊 ，OK。大概 range。OK， 好啊。好啊。咁啊，喂，阿天后就咩嘅啊？大家得閒就煙波水啦。佢而家好得閒啊，喺香港。佢咧，阿天后咧，因為佢比較長駐喺台灣，咁但係而家過年咧，佢今轉就會留耐啲，所以好寂寞嘅。佢呢轉喺香港佢好寂寞。我好忙啊，翻嚟喺台灣先至冇咁忙啊。佢寂寞的心嚟啊！而家喺香港，知唔知啊？咁天后多啲上嚟 Tasty Office 咯，我哋陪你啊。係啊。嚇？佢即係佢成日話係啊，睇下約食飯嗰啲啊，即係呢轉佢耐啲啊嘛喺香港，係啊。係咯。我睇下真係有冇時間約你出嚟吹下水啦，再好嘛？好啊，再約我哋。好咁啊，Happy Weekend 啦，拜拜。大家咁啊，拜。
拜拜天后，好，我好記得咧前2日啊，係你講。個金咧跌到撲街嗰陣時咧係，跟住都有觀眾話，其實金咧都係亂炒嘅，金都係冇價值㗎。我覺得短炒就可能有，係啦但係冇價值就係即係金。